Hello，歡迎收睇沙老師 reaction， 我係 Charlemagne 沙利文，你嘅聲樂導師同埋身心靈療癒師。喂，今日有咩搞呢？話說咧，你知唔知邊個愛迪生啊？係，我係咪要答你唔知呢？愛迪生發明咗乜嘢咧？燈泡。冇錯啦，所以我哋今日聽嘅係咩啊？燈泡咯。點啊？即係咩啊？電燈泡啊！電燈泡。電燈膽啊！電燈膽啊！喂！我哋係咪要搞翻一個咧最爛開場白選舉啊？俾我嘅學生啊 ，OK， 好啦，咁電燈膽咁 OK 好，咁跟住咧，然後咧，咁啊話說咧，小編我咧聽電燈泡啦、電燈膽啦，聽咗我哋嘅永恆少女 Stephy 咧，都聽咗一段時間啦。咁啊，佢啱啱出道嘅時候係講緊零幾年啦，到依家25年啦。咁咧佢唱嘅電燈膽咧。即係進步咗好多㗎嘛，因為最近有演唱會啦，咁所以我都想睇下咧，可以聽下兩個唔同嘅版本，即係 compare 下究竟進步咗喺邊度咧，係咪啊？係啦，好啊，一齊去睇下好嘛？好啊，睇邊個話舊版本我哋睇咗舊嘅版本先啦。OK， 好。好。寫給婆婆的一首歌，而家已經喺 YouTube 同埋各大平台上架，邀請你一齊去聽。OK， 你會發現咧，其實如果以呢條片係幾耐之前？17啊，好似係。17年前嘅 OK，17年前。定係08、09年嗰啲 friend 咯。OK 嗱，當然啦，呢一刻其實我唔知道鄧麗欣嗰日個演唱會，佢會唔會可能講完啲嘢喊完個狀態啦？我純粹以呢一個嘅聲音去講，因為當然你話如果佢啱啱喊完，咁會唔會影響？會有影響嘅個狀態，始終啱啱喊完咁，你啲鼻涕塞晒喺度咁樣樣。咁但係啱啱聽咧，其實咧你會睇到咩兌換了你身份可應該滿足。其實呢幾句咧，你會聽到咧，佢唔係一個好明顯嘅，即係突然間走咗好多。但係咧，你會發覺佢係一個 flat 地嘅狀態，即係話如果呢粒音 OK 介乎呢粒音嘅上上下下啦，佢唔係好明顯同呢粒音爭好遠，但係咧佢就好似咦有少少線線地喎。你發覺頭先咧呢幾句其實都有呢個問題，譬如兌換你啲身份啊，咩得到啊，即係嗰度咧都會好明顯，大家可以特別去聽翻呢啲位，我哋叫做 flat 地。咁而其實都嚟自於咧，其實點解我哋唱歌咁容易會 flat 咗咧？知唔知點解咧？因為可能用唔啱力啦。其實呢個係我哋對聲音個 control 啊，其中一個就係氣嘅 control 啊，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話啦，我哋條氣咧，其實好似我哋聲音嘅控制台嚇，即係控制住我哋好多嘅用力啦嚇，甚至乎咧你慢慢去到我哋其實同我哋嘅聲帶如果 friend 啲嘅話咧，即係尤其是譬如呢啲咩兌換了你身份啊，咩得到咧，呢個我會形容係我哋個聲帶偏向比較薄切嘅一個狀態嚟嘅，比較薄切嘅一個狀態嚟嘅。咁我哋其實咧，當我哋條氣可以控制得比較穩陣嘅時候咧，其實佢個聲帶冇咁容易線胎嘅，冇咁容易咧突然之間好似線走咗。咁其實發覺佢嗰啲 flat 咧係喺呢啲位嗰度出嚟嘅，即係佢條氣同埋佢對於嗰個聲帶嗰個控制未控制得咁好，所以聽到好似好容易線胎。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佢嗰個喊緊嘅時候有機會會影響嘅，係啦。咁但係我就住而家就咁聽，我就有呢個咁樣嘅睇法先。我哋繼續再聽好嘛？由至反呢個位咧，好明顯咧，有啲危乎啦，已經係即係去到就係、其實我諗其實鄧麗欣整體聽落佢個聲音咧，如果以呢一個演出嚟講咧，聽落好似就嚟介乎於線胎同微線胎中間嚇，又至反咧，其實係可以再我哋叫做再實淨啲嘅。又折返，咁你咪會實淨啲咯。但係如果嗰一刻其實你聽到其實好似有啲 shaky，好似
其實佢未去到走晒，但係咧，我覺得我好危險咯，我會驚佢你就嚟邊一粒音撐唔住，會有呢個感覺嘅。OK 嚇，整體其實呢幾句咧，條氣唔係好穩陣，聽落覺得踩緊鋼線啊，我會覺得係繼續。OK 嗱，譬如呢個電燈膽呢一個音入邊啦，嗱呢一個音咧，其實我印象中咧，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啲媒體咧，即係幫佢改咗個花名叫即係鄧走音嘅時候咧，好似有一條片係呢個電燈膽呢個音咧係走咗去唔知邊度嘅，好似線走咗，但係佢今場咧又冇走到喎。咁我有時我自己會覺得咧，即係當然啦，即係我覺得鄧麗欣佢有啲地方係可以再進步嘅。固之然佢嗰個嘅聲音嘅穩定性可以再進步，同時間咧我就啱啱聽咧，譬如電燈膽嗰粒佢都叫去到嘅。當然我覺得如果佢可以加多少少 bass 嘅 support， 嗰粒音唔係咁薄咧，就會更好，會更好聽。但係佢頭先嗰粒音係冇走到嘅，咁所以其實你會發覺佢嘅狀態，我估計嚇佢嘅狀態係可能 fluctuate 啊，佢嘅狀態係 fluctuate，咁所以有啲片我哋會睇到哇可以走得好勁，係有啲片可能係 flat flat 地，即係。甚至乎咧，我覺得都對鄧麗欣係有一個少少平反，因為我發覺咧，因為佢上次嘅演唱會咧，我係有睇翻多少佢一啲以前嘅片啦。其實唔係條條都想象中，大家覺得佢走音走得咁勁喎，甚至乎有啲可能講緊一幾年，可能2014年咁上下咁上下左右嗰啲年份嘅片咧，佢唱電燈膽，我覺得佢都係。比我想像中嘅佢穩陣，大家不妨可以去睇下。我自己覺得大家不妨可以去睇下。其實我覺得有時候深刻，我覺得對一個藝人嚟講咧，其實佢要踏上一個舞台，坦白講唔係容易㗎，呢件事唔係容易嘅。咁亦可能當時鄧麗欣當然可能佢唱功上佢未係去到最紮實啦，固之然啦。同時間我覺得佢俾人改咗呢個鄧走音之後咧，其實佢唱歌更大心理壓力㗎。坦白講，你諗下你即係好似錯一粒。就已經俾人講到上天花板嘅時候，嗰個緊張嘅，其實淨係我想大家想像下，你淨係嗰個緊張，你諗下你啲肌肉其實已經會即係有 tension 有緊，即係緊咗。你一緊咗唱呢啲高音咧，好大鑊㗎，其實係好大機會係唱得唔好唔穩陣，所以我覺得係呢個名。for 佢嚟講，其實要突破到去到佢今年紅館呢個穩定咧，我覺得已經實在唔容易咯。即係你要自己嘅心理關口要做好多功課先啦。當然佢喺唱功上，佢必須要下苦功嘅某啲情況下。OK，咁所以不妨大家去睇下，除咗呢一條片嘅嘅電燈膽之後，又睇下2010幾年，我覺得佢係比我想象當中穩陣咗嘅啦已經。我哋繼續睇咯喎。尾音咧，其實就唔係收得幾好啦，係嘛？我媽，其實如果佢可以再 support 出嚟咧，佢就會收大啲。但係佢呢度係我媽，就好似吞咗落去咁樣樣。你會發覺即係個支撐力唔係好夠啊 ，sustain 唔到啊。嚇，其實你會發覺好多時咧，整體啱啱聽完咧，都係嗰幾樣嘢，好容易 flat。嗰個支撐力唔係好夠，所以整體譬如就算要去 sustain 要去撐嘅話，佢撐唔住。係啦，或者甚至乎佢本身同埋加上鄧麗欣本身個聲底係相對我會叫做薄身啲嘅，一啲薄身嘅嘢咧，就再唔穩咧，你就會覺得成件事好即係好飄得好緊要。OK，咁但係其實我都身邊有好多嘅朋友咧，好中意 Stephy 佢把聲音咧。其實如果佢能夠喺穩定性嗰度提升嘅話，其實佢把聲係一把好乾淨嘅聲音，你會覺得佢把聲幾清嘅其實 ，OK， 咁所以呢個都係佢嘅特色之一咯。所以我哋又不妨去睇下佢喺今年2025年嘅紅館版本嘅即係電燈膽，睇下嗰個進步或者嗰個係咯嗰個改變喺邊度咧，好嘛？係人生閲歷又多咗啲啦，唱功又多咗啲啦。究竟你啱啱沙老師所講嘅，2025年有冇做到咧？係啦，點咧咁？即刻聽聽。靚咗好多。
你淨係聽兩句咋，頭呢兩句你會發覺呢兩句未涉及去到最高音嗰啲音啦。但係你粒粒你都聽得清楚個音係發生咩事，即係頭先係踩緊鋼線，即係徘徊喺即係咁樣嘅狀態去，呢個係你會發覺嗰個聽到個氣息咧，係啊，個氣息穩定，呢個就係佢條氣一定落咗功夫，一定落咗功夫啦。OK，咁啊，所以好明顯就未去到最高音，最高音嗰粒音你都會聽到個穩定性。當然佢把聲係清嘅，所以你千祈唔好將佢把聲話哇，有啲咧個聲音可以即係更加多層次。佢本身把聲就係一把好，即係佢個特色就係好乾，即係好乾淨，好似清泉咁樣，好清泉嘅一個聲音咯。咁對我嚟講，即係呢個係佢嘅特色之一嚟嘅。OK，繼續聽好嗎？聽唔聽到㗎？痛心，痛心，好明顯呢度咧，你會睇到佢真係做咗功課㗎。即係我哋講 head voice 啦，OK，head voice 啦，笑肌係其中一個幫助我哋啦。當然我哋個口腔空間入邊，即係嗰啲脷啊呢度嗰啲嘅 high tongue 啊，會幫助到佢啦。咁但我想講就係佢呢個樣好明顯話俾我聽，佢係有準備唱嗰粒音嘅。痛心，可能之前唔會嘅喎，痛心即係就唔知去咗邊度咁樣樣喎。咁所以你會發覺咧，你從個歌手嗰啲嘅肌肉嘅表情，你會睇到佢 ready 唔 ready 去嗰啲音。其實唱歌入邊咧 readiness 好緊要嘅，同我哋去落跑步場嗰度去跨欄一樣。你會唔會行到去個欄面前先跨？你唔會啦，你跑緊過去時，你準備抹腳就跨欄。同我哋唱高音唱，其實好多音都要 readiness 咯。而你好明顯睇到佢係有 readiness 去唱嘅呢一啲音，佢有落做功課啦。OK， 繼續。呢啲全部佢係用緊方法幫佢嘅，嗰啲油節反啊，嗰啲用緊個 head voice 啲笑肌啦 ，OK， 當然入邊個 high tongue 會幫緊佢啦，咁咪做功課咯。同埋你會發覺，譬如油節反佢撐得住啦，嗰個音係啦。咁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頭先想講多一樣嘢，跟住而家唔記得咗，係咩咧？呢段唔剪㗎啦。真係你下唔記得咗油脂粉，唔剪㗎啦呢啲。係咩？真係。係啊。繼續啦，係嘛？繼續聽先啦。OK， 繼續。OK， 唯一咧，即係當然啦，即係我會發覺佢把聲整體穩定咗好多，出到翻本身 Stephy 嗰種乾淨、嗰種清嘅感覺出嚟，即係起碼我唔會聽到覺得即係哇踩鋼線嘅感覺。同時間咧有一個位，即係如果我真係覺得佢下一步，我至少覺得下一步 Stephy 可以再提升嘅位係佢嘅唞氣聲。聽唔聽到？即係嗰個唞氣聲其實頗為明顯嘅。同時，如果其實我哋下功夫嘅話咧，其實我哋嘅唞氣聲係可以相對隱形多啲。譬如你聽到，譬如頭先咧，佢有少少空腔呼吸嘅車廂，有少少啲，咁呢啲咪會明顯啲咯。但係如果我哋腹式呼吸做靚啲，咁你相對地咧，其實你會發覺佢嗰個唞氣聲就會冇咁明顯，聽覺上會再舒服啲。同時間我值得俾掌聲，佢真心嘅，即係功夫嚟㗎。繼續。要 sustain 要支撐嘅，佢有支撐力啦，起碼呢個係 from 佢腹式呼吸嘅鍛鍊俾佢支撐力。At the same time，因為呢個係一個高音啦，咁所以佢嘅 head voice 嘅
嘅開發都幫助佢相輔，即係大家係要同時進行㗎。OK，咁你發覺佢撐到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咧，同頭先嗰條好唔同啊。頭先嗰啲尾音係撐唔住嘅，冇得受，冇實丁啊。佢就係冇氣啦，我要唱完啦咁樣。所以見到即係在場嘅觀眾都好開心啊，好戥佢。OK。所以咧，我覺得係都有個依中連護㗎。咁係咩連護咧？連護啲咩咧？就係覺得咧，其實咧，每個人把聲嗰個質地唔同。咁我覺得咧，其實每個人都應該係要揾一把屬於自己適合唱嘅聲音啦，唱嘅歌嘅 type 啦。咁啊去 figure 邊把聲咧，邊一啲歌咧係更加屬於自己。即係就正如我同沙老師你學唱歌一樣，我都越嚟越揾到邊一把聲係最適合我自己，比較好聽啲，啱聽啲。邊啲位係要自己再進步多啲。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喺進步嘅過程當中，你揾到你自己喺你嘅聲音上面特色啲嘅，或者相對你嘅聲音嘅質地入邊係好聽啲嘅位，呢個好緊要啦。咁當然你話喂唔係喎，其實本身即係我會話。有啲嘅朋友佢把聲其實係我話冇乜點開發嘅，佢而家可能就咁唱咧係冇一個 range 就特別好聽嘅，咁佢就需要喺基本，即係我叫做我唔中意叫基本功叫基本功，因為我覺得基本功係啲好重要嘅嘢嚟㗎，我會形容係好重要嘅根基咯，喺啲好重要嘅根基嘅地方去打穩咗佢，讓你嘅聲音出咗嚟先，咁我先揾到邊度會比較好聽。如果唔係咧，其實就有啲朋友可能就咁唱都唔會突然間聽到邊啲好聽嘅，因為可能佢即係。把聲都出唔到嚟嚇，即係或者好虛弱，或者甚至乎有啲攣到太緊，咁呢啲都會有即都會有呢個狀況。咁同時間我自己覺得真心欣賞 Stephy 嘅係佢能夠突破咗好多外界對佢嘅壓力，即係我真係將心比己啦，俾人改咗個花名叫鄧走音，係嘛？即係要突破呢個壓力嘅時候，企出嚟唱，然後可以穩定。去到 master 到呢一首歌，當然有少少瑕疵，咁但係坦白講喺一個 live 有即係呢條嘅瑕疵係 to be honest 係正常人嚟噶嘛，你大佬我哋唔係機械人嚟噶嘛，係咪先？咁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可能下一步就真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咯，就係鄧麗欣嗰條唞氣聲可以再 improve 埋咧，就更加好啦。太好啦！係啦，我又有問題問沙老師。咁啱啱都講咗非常之多啦，即係例如我要揾自己嘅聲音啦，例如可能有啲人要開發下佢自己把聲，再去揾自己啱嘅音啦，唱得太輕啦、太緊啦，同埋咧我哋個唞氣聲啦、腹式呼吸啦。喂，講咁多，其實我想學喎。咁咧睇緊呢條片，我好想跟沙老師你學啦。咁我應該邊度去揾沙老師咧 ？OK，咁你當然可以喺 Instagram 嗰度 IG inbox Shakademy Hong Kong 嗰度可以去查詢同埋預約啦。咁啊，下次再見啦，好嘛？好啊。好啦，拜拜，我係沙利文，拜拜。拜拜。中意我哋片記得 CLS 啊，拜拜。拜拜。等陣，唔拜住。聽講沙利文老師你出咗首歌喎。係啊，呢首係一首紀念性嘅作品啦，叫做寫給婆婆的一首歌。咁啊，係啦，邀請大家一齊去分享，一齊去睇啊，一齊去聽。咁個 link 咧就會喺嗰個 description box 啦。係啦，條 link 喺呢度。喺呢度。好啦，咁今次真係拜拜啦。好啦，OK，好啦。拜拜。